你好，Lucy，今日又有咁多平板啊？係啊，大家好啊，大家好，我係 Lucy。今日呢，我哋又有咁多平板展示俾大家睇啦。咁我哋今日嘅主題呢係咩呢？就係呢個我哋嘅 B-Mix 呢，其實都係我哋嘅鎮店之寶吓。咁鎮店之寶呢，我哋一陣先講。首先呢，同大家講嘅介紹嘅就係呢個咩啊？大家知道噶啦，僑幫主僑幫主11寸嘅平板11寸喎，之前係10寸，依家11寸。之前係10寸嘅，依家係11寸啱啦。咁今日呢，點解我哋要展示個僑幫主2合1呢個牌喺度呢？俾大家呢，大家睇下。你解釋下啦，2合1係咩意思？你睇睇呢個就係11寸嘅僑幫主11寸嘅吓呢個。然之後好清喎，個屏呢係2K 嘅，佢嘅內存呢係4+64下，唔係好多，即係內存呢係實在嘅內存，我話咗俾大家知。然之後佢可以插2張嗰啲SIM 卡、記憶卡都可以，即係可以打電話啦，連 WiFi 啦都可以。咁佢嘅屏個芒呢就係2K 嘅芒嚟㗎，內存就係4+64G。4+64G，係4+64G夠用嘅。即係如果係你要睇劇、睇電視啊，呢啲睇下新聞啊、體育賽事啊呢啲啊、英超啊係，即係唔會差夠用㗎啦。但係你話差唔差呢？其實如果係嗰啲唔穩定嘅呢，都會差㗎。但係我俾到大家一個咩呢？重點嚟咗，就係我哋俾到大家係穩定嘅。Apps 俾大家一機一碼嚇，一機一碼包埋喺呢個平板入邊，所以呢，無論你去咗邊度，你都可以睇到佢係非常穩定嘅。D 加 M 加德甲西甲英超啊粵語呢啲全部都可以穩定睇。我俾到大家就係2合1，哦，就係呢個2合1就係咁嘅意思。2合1嘅意思咁樣係就係680蚊，680蚊。僑幫主喎，11寸嘅喎，我唔做港幣1對1，直接就係680蚊2合1俾大家。俾到實價俾大家啦，俾到實價。最主要係2合1啊。係咯，仲有一個就係2合1，一機一碼。呢個呢比平，即係話港幣幾多幾多平幾多，其實我呢個仲抵，係咪？係咯，你買個盒仔都幾百蚊啦。你買個盒仔都要呢個價錢。大家可以睇下啦，清晰度係非常靚嘅。其實即係如果睇劇啊呢啲嘅話，打下遊戲啊，睇下劇啊，新聞啊，體育賽事呢啲係非常靚嘅呢部平板。你帶出街都 OK 啦，係咪？佢入邊係啊，佢入邊送埋呢啲 keyboard 鍵盤、滑鼠呢啲皮套啊，全部都係一套送埋噶。全部包埋啦。全部包埋，咁我仲送多一個支架俾大家。哦，呢個支架都好實用啊！我送咗一個支架俾大家，所以主要呢，你其他送咩？其實我覺得係都係點講呢？冇乜所謂啦，冇咩所謂啦。主要係呢個2合1主要係我呢個2合1 1呢個碼，即係我哋一機一碼呢個穩定體先係最正嘅，係咪？如果冇2合1嘅話，好多依家睇睇下都睇唔到噶啦。啱啦，點解我要咁樣做呢？係因為我之前俾咗一個10寸嘅590蚊，大家應該都知道㗎啦，買過嘅朋友係咪？非常抵，係非常抵。所以呢，依家呢應咗大家嘅要求，仲係話我俾到呢，即係諗住大家買得開心啦，我又開心啦，係咪？咁所以我哋俾到大家就係僑幫主11寸，俾到大家係680蚊。2合1，一機一碼俾大家睇。OK，非常抵啦，呢個價錢。中意嘅朋友就過嚟試下，好唔好？好抵買啊！好抵睇噶啦，真係好抵噶。咁好啦，繼續落嚟呢就係我哋嘅鎮店之寶啦。B-Mix 係鎮店之寶啦，呢個係8.7寸噶，都係插2張卡、2張電話卡或者內存卡都 OK。我哋嘅內存呢係16+128內存呢個，然之後係
2K 嘅芒嚟㗎嚇好，2K 㗎。勁啊！呢部機係啊，呢部機大家可以睇到咁遠都可以睇得好清楚㗎。即係買過嘅人都知㗎啦，買過人都知道好勁㗎呢個佢嘅速度咧係非常之勁嘅。我嘅內存係實打實㗎嚇，話俾大家知嘅內存都係實打實㗎，16加即係幾128。多就幾多，係幾多就幾多，好似喬幫主呢個就係4加64，係。所以我哋有幾多就係講幾多。然之後呢個咧，我哋可以加天碼，可以加天碼。咁啊 Lucy 啊，我問下咧，呢個 BMax 又可唔可以加1 G 1碼啊？當然可以啦，呢個 BMax 咧都係可以加到1 G 1碼。咁你問到阿柏生，你真係啊，你唔問我都忘記咗。你問到呢個問題咧，我要同大家粉絲對住你哋解釋下嚇，同你哋講聲，因為之前咧我哋 BMax 加呢個平板咧就係話加100蚊就可以加個1 G 1碼，但係我哋試過好多粉絲翻嚟買，我哋加咗俾佢都加唔到。其實我哋好想話平啲俾你哋越好，係咪先？點解加唔到咧？點解呢？因為我哋呢個 BMax 太高啦，個版本太高啦，要求比較高啲啦。佢嘅要求太高啦，佢即係支持嘅要求嗰啲 Apps 多版本都要高啲。係咯，佢支持嘅版本都要最高嘅，所以呢，冇計，我要平俾你哋都冇計，佢要加到高嘅版本嗰個 Apps 先可以。咁嗰個 Apps 有幾錢啊？呢隻嗰個 8.7 Apps 呢，高版本呢個 Apps 呢，睇到全球，即係無論係你喺國外啦、內地啦，全部都可以睇到噶嚇。即係唔分地區㗎啦。唔分地區都係一樣 D 加 M 加呢啲全部都可以噶，全部都可以睇到。到大家呢，即係呢個 Apps 呢，我哋就加180蚊。點解呢？180蚊。係，如果你過嚟買我哋個盒仔1 G 1碼嘅盒仔，就係呢個就係600幾蚊㗎嚇。呢個盒仔我哋有300幾蚊，有600幾蚊，當然都係 Apps 唔同。所以呢，我呢個平板呢，只可以加到最高版本嗰個 Apps，冇辦法。最靚嘅嘢要俾到最靚嘅嘢襯佢先得。哦，係喎。係啊，就係咁樣。OK 嘅。所以加到180蚊，係。其實都唔貴嘅，180蚊。因為180蚊有180蚊嘅好處咯，就係咁樣咯，唔同咯。係咯。因為佢呢，佢仲有佢嘅速度啊、清晰度啊，都唔同噶，真係唔同噶。所以呢個呢，加唔加呢？任大家即係中意咯，好唔好？即係過嚟試下或者體驗下咯。任君選係咯擇啊！，任君選擇咯，都過嚟試下體驗下咯。仲有我哋可以加天碼，呢個加天碼打遊戲都得噶嚇。其實呢個8.7寸呢，你帶出街都好靚噶，又方便。咁啊，Lucy啊，隔離呢部13.3嘅呢，你再同大家介紹下啦。13.3呢個呢，就係16加128內存，16 G 加128 G 嘅內存嚇。哇！呢個 BMax 真係勁啊！然之後我哋嘅芒呢，就係內子芒，係唔會反光㗎嚇，唔會反光嘅。你點樣磨砂芒係你點樣去攞，點樣去睇都唔會反光，佢係保護我哋嘅眼睛嘅，呢個非常之靚嘅，真係好靚。點解呢？因為呢個呢，做文書你係經常對住個平板㗎，所以呢，廠家真係好窩心，做到俾大家呢，就係保護眼個芒俾大家。呢個 mon 睇電影嗰啲都好靚啦。係睇電影真係好靚㗎。然之後呢，配咗一支筆，呢個係原廠嘅筆嚟㗎嚇，原廠筆嚟㗎，又可以畫畫。我哋呢個呢，就係磁吸嘅嗰個鍵盤嚟㗎，磁吸嘅。吸上去又可以當電腦。係你吸上去呢，就咁樣呢，就可以當個電腦咁樣辦公。仲有一個滑鼠，呢度呢個有個鼠標喺度㗎嚇。當然啦，我哋呢個鍵盤呢，我哋唔需要充電㗎，因為有啲粉絲之前問過，佢話：你嗰個 BMax 13寸嘅係需唔需要充電㗎？嗰個鍵盤唔使㗎。點解呢？係因為我哋吸住呢個平板
即係咁樣吸落去，就等於我呢個平板同埋個鍵盤連埋一齊，等於佢幫個電呢係用呢個平板㗎。咁呢個平板呢係唔使充電㗎啦。我呢個平板呢係12000嘅電嚟㗎。12000毫安嘅電池嚟㗎。你收起身都好靚㗎，收起身呢，大家睇下。都好靚，好高檔喎，係都好靚，好方便。所以呢個呢都係一樣，可以睇到電視、連續劇呢啲 D 加 M 加足球，全部都可以睇到。咁即係呢部2合1都得㗎啦，一樣得㗎啦。包埋呢可以做埋文書呢啲嚇，全部都可以包埋嚇，包埋可以做。咁呢個呢都係一樣，俾到大家就係2合1，都可以加2合1。當然啦，你唔加都 OK， 唔加都 OK。咁呢個呢，我哋就俾大家，如果係加2合1呢，一樣加180蚊就可以加到。咁個原價係幾多呢？呢個原價呢，就係1580，我哋8.7寸呢，就係780， 13.3寸呢，就係1580蚊㗎嚇。即係加一碼就加180。係。咁好啦 ，Lucy 再介紹埋最後嗰個尺寸11.4嘅咧。係咯，最後個尺寸咧就係我哋呢個11.4嘅嚇，11.4呢個咧就係 4K 嘅 mon 嚟噶，然之後係24+256嘅內存嚇。呢部最勁嘅，最勁噶。當然啦，我哋呢新部機咧個 CPU 咧都係8核噶，都係8核噶。都好勁啦，都好勁噶，唔同尺寸。仲有一個就係我呢部11.4寸嘅呢，佢可以加2隻碼，即係唔係話加2個碼，即係等於係2個價錢嘅碼，佢都可以唔同嘅 Apps 啦，加到係2個 Apps 唔同嘅都可以加到，有一個係加100蚊個 Apps， 有一個呢就係180蚊嘅 Apps 都可以加到嚇。呢個即係呢部又多咗個選擇啦。係呢個多咗個選擇，所以呢，如果啲顧客覺得話我加個100蚊就得啦，咁都可以過嚟加。呢個就係我哋11.4寸嘅好處就喺呢度。咁呢兩部呢，就一定要加個180蚊嗰個碼。係啊，係，即係佢唔挑剔啦，比較爽快啲咯，唔挑剔咯，好冇？只可以咁樣話佢。咁我哋 BMax 呢個牌子呢，就3個尺寸嚇，3個尺寸。大家如果有需要嘅就過嚟睇啦，呢個我哋係鎮店之寶。當然啦，我哋係粉絲最中意嘅平板喺我哋呢邊啦。咁仲有我哋呢個喬幫主啦，今日俾到粉絲嘅價錢呢，就咁靚噶啦。其實大家買唔買冇所謂，過嚟體驗下係咪真實咁樣。好嘅，大家得閒過嚟睇下。大家得閒過嚟睇下咯。好啦，今日呢條片就差唔多講到呢度噶啦。我哋8.7寸呢就係780蚊，13.3寸呢就係1580蚊，11.4寸呢就係1280蚊。當然啦，要加碼就另外加錢。咁我哋呢個喬幫主嘅11寸呢，就係2合1 680蚊，係包埋噶吓，包埋噶吓。但而家唔好誤會，就係包埋噶。咁今日條片呢，大概就係咁樣啦。如果有咩唔明噶，大家朋友可以訂閱我 YouTube， 加我哋微信，然之後可以諮詢我哋都 OK 噶吓。咁好啦，今日條片就咁樣啦，好冇？拜拜。拜拜。大家可以睇下呢度呢，就係華強北站，行出嚟就可以見到我哋呢個 D1 出口，呢個扶手梯上去。我哋行上去啊！然之後有冇睇到華強北路地鐵商業街？我哋唔行呢邊，就行喺睇下呢度有一個 D1 出口呢個標誌喺度，再行上去呢個扶手梯。行上去扶手梯，然之後就喺我哋嘅，大家睇睇。
手梯上嚟之後，睇睇我哋嘅右手邊，同埋呢度 D1 出口，華強北站 D1 出口，然之後睇下我哋右手邊，就喺我哋嘅右手邊呢度有冇睇到大家？康樂翠格通訊市場，仲有一個康樂大廈，呢個門行入去，呢個門行入嚟，嚟啦，行入去呢個門左手邊，行入去門嘅左手邊就係啦，呢個就係左手邊，然之後一直行入嚟，而家可以睇睇，呢個就係左手邊行入嚟，好快到啦。好快到咗，到啦！大家睇睇，康樂通訊市場1A56利和通，就係呢間鋪頭啦，大家記得喎。